大家好，好高興喺探店真面目呢一條頻道遇上大家。顧名思義，我哋嘅團隊係會不停咁樣去探店嘅，無論係酒店、商店、食店，我哋都會去採訪，務求將最真實嘅體驗同埋感受同大家分享，絕對唔會避重就輕，令大家可以更精準咁了解到店鋪嘅質素，從而作出明智嘅消費選擇。嚟到珠海呢，唔一定要食鮑參翅肚，亦都唔使一定要食貴嘢嘅。但係呢，唔係貴嘢呢都要有要求喎，因為有啲茶餐廳呢其實都係好好食噶。尤其是呢，響珠海呢，其中一間啦最出名嘅就係頹記啦。咁樣啦，我哋就嚟咗橫琴呢邊嘅店啊，因為我覺得佢有懷舊 feel 嘅。咁不過呢，原來佢依家呢啱啱轉咗新鋪啊，而家過去睇下先。但係呢，已經坐到出晒嚟，要等位啊！咁但係等都值得嘅，我都要喺度食翻餐先，因為等陣間就會由呢度過澳門。呢一度呢，有個橫匾嘅，佢哋就係話頹而不廢啊，係真嘅。佢哋雖然叫頹記咋，但係佢哋嘅餐廳係好出名啦，同埋啲嘢食呢，真係令你不斷想回訪啊！係啊，係喎，Man姐都喺度。係啊，羅家豪，好多人嚟食過㗎。嗱，我係唔知有咁多人嚟食過嘅，不過我就係覺得佢好好食，同埋呢陣時住酒店呢，都係可以叫外賣啦，都可以叫頹記㗎。真係呢，譬如啲筷子嗰啲呢，唔會油冧冧啦。即係奇門如市，啱啱好我哋入面有張台呢，就要分到俾我哋咯。如果唔係就要坐出邊㗎啦。你睇下啲嘢好乾淨，睇下有啲咩特色嘢先。菠蘿油啊呢度。哇！呢度有幾款茶啊，都係佢哋啲首本嘢嚟㗎啦。咁有啲係特別推介啦，都可以試下嘅。唔係幾貴㗎咋，10幾蚊一杯到啦。呢一度特色飲品嘅選擇真係唔少嘅，而且佢哋嘅食品呢嘅選擇亦都係有好多嘅喎。有牛雜喺呢度頹記，牛雜我冇食過喎，我最中意食佢哋嗰啲腸粉啊！哇，咁靚嘅呢度。我諗大家從鏡頭嗰度都睇到啦，除咗享用餐區好清潔之外，就連製作飲品同埋烹調食品嘅區域都係好有條理同埋好乾淨嘅。頹頹地啊，新鋪有啲新嘢喎，也許頹廢，也是另一種味，真係座無虛席咁滯啊！呢一碟一擺低就滿滿咖喱香味，份量十足嘅就係咖喱炸豬扒雞扒飯啦。一碟飯就可以滿足到想食2種扒類嘅願望啦。都靚喎，呢個靚啊！豬腸粉、牛筋腩豬腸粉，豬腸粉係佢哋出名嘅。好腍好入味啊，黑汁好味。如果你以為腸粉一定要係滑先至好食，咁呢一度呢就完全打破咗呢一種固有嘅想法啦。因為佢哋嘅腸粉係以彈牙嚟到取悅客人嘅。牛筋腩，係啊，彈牙嘅，即係唔係話好腍啊、好劈嗰啲嚟嘅。個辣椒油呢又係超辣啊，又係落多咗。佢哋嘅鹹檸七都唔係浪得虛名噶。呢個牛筋呢係有2種口感啊，一種呢係好腍好腍，呢個呢就係彈牙，有啲嚼口嘅。2種嘅軟腍度唔同。如果大家嚟到現場呢，就會發現啦，佢哋個包類呢係好受歡迎嘅，每一台都會叫唔同嘅包嘅。但係因為你食完啲粉麵飯之後都幾飽啊，所以4個人就分一個菠蘿油試下。分啦，樣樣都試下。沙沙聲啊！熱唔熱㗎？熱嘅。呢一餐我哋真係個個食到捧住個肚走，而且呢仲係可以滿足到我哋嘅味蕾嘅喎。而每人嘅消費呢，平均都只係40幾蚊啫。所以如果嚟到珠海呢，我覺得呢一間茶餐廳響任何一間分店，大家都可以去試下嘅。食完之後，我哋就揸咗架車落到去拱北嘅停車場嗰度，由拱北嗰度過關去澳門行街同埋食晚飯啦。
其實由停車場去到關閘過關嘅位置都係好方便嘅，而且沿路都有一啲好明確嘅指示牌嘅，所以一定唔使驚行錯路嘅。通常喺橫琴過關咧去氹仔多啊，依家今日咧就嚟澳門通關啦，跟住再向右手邊行啦。其實呢一路都有個指示牌嘅。呢個地下街都好旺啊，亦都多嘢食。都算乾淨企理嘅，呢度有啲電話卡啦，嗰啲買嘅，咁呢度就係噶啦。沿住指示牌，好快就會見到扶手電梯呢一度，呢一個位呢，就係可以上到去過關嘅位置。整個地下商場都係好熱鬧嘅，而且呢真係人頭湧湧噶。澳門同珠海通關嘅位，呢個關閘呢係全世界最旺嘅一個關口嚟嘅，出入境人次呢係全世界最多。上咗扶手電梯之後呢，就記得向左轉喎。咁樣就會好快見到出境去澳門嘅閘口噶啦，所以基本上我哋係好容易就由珠海嘅關口步行過去澳門嗰邊噶啦。除咗可以由拱北步行過澳門半島之外呢，我哋都可以選擇由橫琴步行過去澳門嘅氹仔嘅。而家呢，就喺拱北嗰度俾人過咗關啦，咁我哋要去翻佛少樓附近呢，咁就搭翻 shuttle bus 啦，就係搭酒店嗰啲發財巴。咁我哋搭新葡京就啱噶啦，因為響新葡京附近嘅啫，佛少樓就係。咁究竟老字號嘅佛少樓今時今日經過咗幾代之後，佢哋主理嘅菜式又好唔好啦？佢哋味道同埋用料又係咪對得住佢哋嘅價格呢？咁樣響下一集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噶啦。今集嘅探店內容就分享到嚟呢一度啦。如果大家都唔想跌入去消費陷阱裏面，就請你訂閱我呢一條頻道啦。下一集見。